你知唔知今朝？有冇聽今朝啊？咩啊？冇喎。我冇開會。各位，呢個係咪咧？你平時茶水間會發生嘅事咧？當你翻辦公室嘅時候，當大家做到好頹啦，個樣已經唔想再做咧，就去到辦公室扮下打水或者真係打水啦，沖下咖啡飲下茶咧。但係你另一個同事又無端端見到你咧，就走埋嚟喎。咁咧一齊分享唔同嘅資訊啦，關於公司嘅人啦、事啦、物啦。咁咧其實咧，我哋有個咁嘅 intro 係做啲乜嘢咧？因為我哋 Gentle 咧嚟緊有個新嘅節目啦，係 Gentle 一部分嚟嘅，就係咧叫做 Gentle 茶水間。目的咧就係好想咧同我哋當中嘅職稱咧去説話，因為咧我哋教會成日都講咧，我哋要喺職場裏邊做一個君尊嘅祭司啊嘛。但係咧我哋大家都知道咧。君尊祭司咧係好好嘅，但係去到職場嘅應用咧，總係會有撞板啦、沮喪啦，同埋咧唔知點樣做嘅時候。所以咧，我哋呢個嘅 Gentle 系列咧，我哋將會咧去探討咧職場嘅嘢。所以今日咧係我哋嘅第一集，我哋乾杯先，冇錯啦。吹水。今日我要介紹我啦，同埋咧主持人另一個就係 Stephanie。Hello。咁咧，我哋不如你介紹下你之前做咩工作啦。Hello，我咧對最尾一份係職場嘅工作係做商場嘅租務嘅。冇錯啦，咁我哋今日咧要請咗3個嘉賓喎，我都請3個嘉賓咧各自介紹下自己叫乜嘢名啦，同埋咧佢哋做咩行業啦，或者曾經做咩行業啦。好，我係消化，咁我曾經係做廣告同埋傳媒嘅。Hello，我係香香，我而家喺間 tech firm 入邊做緊嘅。我係阿南啊，我喺 IT 嘅行業裏邊咧做銷售同埋照顧啲客戶嘅。冇錯啦，咁我哋呢個節目咧見到我哋着晒翻工衫啦，咁其實好想同大家講咧，我哋好明白你哋職場嘅辛苦㗎，好明白咧職場嘅困難，咁同埋咧我哋真係喺啲教會裏邊啊，我哋做君尊祭司咧，總係會有好多問號啦，所以我哋要俾嗰個遊戲嘅。但係喺前面呢度有個jar 啦，裏面呢啲詞咧就係咧我哋將一啲咧好多職場嘅之前咧喺坊間有個職場嘅射博操啦，我哋剪咗啲歌詞出嚟咧，我哋咧就邀請我哋嘅嘉賓去抽，抽完之後咧我又問下。你覺得你要喺生命樹啦，喺神下邊咧，我哋可以點樣將呢啲嘅心態啦，同埋咧説話扭轉咧？咁我哋呢啲嘅即係句子咧，都係大家即係應該會講過啦。我以前做嘢嘅時候都會講過嘅。好，咁我哋不如試下啦。我哋向 Silva 開始先啦。會唔會好難㗎？好真誠好難，唔會嘅。我個考可以㗎。一定難但係啊！你 show 出俾 camera 睇喎。哦，係咩啊？哦，呢單嘢唔係我跟哇，開最 signature 嘅。哇！你有冇講過㗎之呢前？單嘢唔係我跟開，成日講㗎。你對住你呢老闆單嘢都唔講關我事㗎。咧？呢單嘢唔關我事。呢單嘢唔係我跟開，點樣生命樹啊？係啊，即係或者神裏邊點樣可以轉化係啦？可能有單嘢真係唔係你跟開，你會點同但係我會自己講？睇下點樣可以幫手咯。哇！已經好好啊！呢單嘢我都可以幫手㗎。哇！君尊祭司，你有冇試過？你有冇試過？你我有有冇試過？嘅，因為喺公司我哋成日咧，我哋 team 咧都好似嗰啲管家婆咁樣咧。係，即係隔離 team 啦，漏水啦，唔夠水啦，冇定冷氣機壞咗都唔知點解揾我哋 team 嚟搞嘅，但係明明我哋 team 都唔係咁樣，即係唔係呢一個做 HR 嘅，但係我哋好似做 HR 咁樣。喺度拍嘢㗎嘛係啊，以前。咁但係好多時候即係大家都唔掂嘅時候，就會揾我哋啊點算啊咁樣，咁我哋就會幫咯。咁我哋都係本住於幫得就幫，咁唔想睇住大家同事一齊死咁樣。好明啊！呢個其實當時你因為 remind 翻我當時做職場啱啱入職嘅時候，都會覺得呢個係我學嘢嘅機會。咁不如我就去學啦，未試過啊嘛，試完學完就係我噶啦嘛，你偷唔到我嘅技能噶嘛，咁所以真係好好啊！幾好你係咪唔會咁樣好 fresh？佢樣好似好客驚我呢啲係 fresh level 先會講嘅。因為我做嘅業務一定係經過客服先會嚟到銷售嘅部門嘅，咁我就會教翻客服嘅同事咯。點解你會咁樣同個客戶講嘅？不如你試下咁樣講啊，可能大家都會開心啲㗎。哦，你用呢個通講嘅。咁你同事，你 CS 同事點講？我 CS 同事冇得講啲乜㗎啦，哦。唔容許佢再講啲乜㗎啦，為咗公司嘅利益着想。哦。明白。咁都係嘅，可能有咩機會？都係嘅。好啊，咁不如你抽一張。哇！生命樹啦。好緊期待你嗰個係啊，期待啊，期待你點轉化佢。哇！真係好緊張，好重啊！係咩啊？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個 background 就係咧，多數啲上司同下屬講嘅。上司同下屬，或者下屬上司講都得嘅。其實呢個我覺得同頭先嗰個反而有少少似啊，其實有啲似啊，我覺得。佢呢個係嘛？唔係我跟開同埋愛莫能助，都係即係佢唔想理啊嘛，所以我覺得差唔多咯。咁如果你係一個好有愛心啦、好有基督新娘嘅
職員耶穌係點樣回應呢啲嘢咧？其實我甚少會咁樣講嘅，因為我覺得喺工作裏邊同同事嘅關係係好重要嘅，係啦，即係細膩啲講就係咁好多嘢同人哋關係好嘅時候就會好 smooth 進行到咯，同埋就唔會單係公事，因為其實往往因為我公司我覺得都係大公司啦，咁你好多時候分咗部門分咗架構啊。即係我如果話唔關事，即係大條道理話唔關事嘅，但個關係一定麻麻地咯。咁我一般就會問佢：如果係咁嘅話，會唔會有啲嘢即係幫到個手啊？或者我咁樣冚完之後再同你傾翻，會唔會有幫助？我會呢啲攝一攝咯。係講呢啲真係破壞關係。其實係啊，冇啊，即係即刻就割開咗。就揾人幫手咯。係啊，即係我哋幫唔到咁就好切割呢啲超扣分嘅，我覺得呢啲係超扣分，唔好講呢啲。係啊，麻麻地。係啦，唔講就係生命樹啦，係咪？我有時都係，我覺得都係。直接唔講。其實你依據唔做嗰樣嘢已經係好好㗎啦。係啊。好啦，到香嘉怡啊，你又抽一句啦。呢個係咩咧？我有啲料啊！我唔想俾人話我越權咯。OK， 有知喎，我都真係遇過嘅，因為之前公司都有幾個部門，你成日同唔同部門嘅人去到冚嘢咧，咁唔同部門嘅人都有唔同阿姐阿頭噶嘛，咁所以我哋真係會遇到呢啲情況咯。我覺得好生命樹嘅講法就係會講不如我哋一齊去到揾我哋嘅阿姐或者我哋阿頭去到冚咗呢件事先咯，咁佢哋就唔會覺得唔舒服咯。可能都唔舒服。唔係啩？咁呢啲咁多，你夾佢埋佢啊嘛，夾佢埋個老細度喎。我諗到啦，喺生命樹我哋就一齊對水位。即係要同你嘅權柄啊點樣？我哋唔知點樣溝通，就我哋一齊去。係咯，我哋話唔到事嘅，咁一齊問佢咯，咁樣。係咯，一齊去溝通。但係應該咧係背後你個加個囉字咯。係啊，呢個嘢背後嘅心態就係我唔想掂你啲嘢咯，即係我唔想俾人話。係啊。但係我覺得你表達其實我哋一齊去做呢件事就應該。真係會好好多嘅，係呢個又係唔好，又係扣分系列，又係分割系列啊！冇錯，好啊！咁我覺得係我哋仲有可能遲啲有機會再去講呢個。咁我覺得喺我哋茶水間咧，其實我哋工作會好多嘅灰心啦，好辛苦啦，好多 OT 啦，或者好多委屈啦成。咁但係我哋作為即係一個跟從神嘅信耶穌嘅人咧，我哋都要去即係好想喺職場裏邊發揮我哋嗰一份，亦都咧係好想將即係君尊嘅祭司就係一手帶住神一手帶住咧，我哋即係職場咧，將佢拉埋一齊。咁但係呢個拉埋一齊嘅過程咧，真係好唔容易啦。咁我好想大家又諗下同分享下咧，你喺職場裏邊，你覺得即係要做君尊嘅祭司啦，可能係要好有誠信啦，有啲嘢我哋唔做得啦，要劃線啦，要傳福音啦，或者要即係呢啲嘢咧，其實你哋會唔會覺得都係好辛苦、好困難嘅？有咩會令到你哋覺得係難嘅？辛苦嘅，其實係好多掙扎嘅，我覺得喺職場上面，即係同君尊嘅祭司呢個身份，因為好多嘢，例如我哋要有 target 要追啦，每個月有好大嘅 target 嘅時候，你真係可能要做某啲嘅行為，先到個 target 喎，但係嗰啲行為又好唔君尊嘅祭司喎，咁所以就好大嘅拉扯啊呢方面，就好難去到跟住君尊嘅祭司去到做咯。即係未必係好有，一定覺嘅，呢個咁就你唔覺咩？覺嘅。我覺得最難其實係因為間公司唔係屬於我啊，我冇權啊嘛。即係如果我有權，我都容易話你跟我呢套啊。但係事實唔係喎，同埋往往最大嘅掣肘咧都係由上級而嚟嘅。咁但係上級除非佢都係同我嘅價值觀係一樣，如果唔係好難啊！即係難道我知道 A 先係其實係神嘅心意，但係佢講到 B， 我明知唔係，咁我呢啲位就係難搞嘅，特別可能係銷售嘅情況更加係咯，因為呢個關乎到個人嘅喺公司裏邊個表現㗎啦嘛。喂，咁唔通我表現做得唔好，人哋又能夠信服我係一個基督徒，或者你跟耶穌㗎，點解咁樣？即係會有呢啲咯。你哋兩個做銷售啊嘛，咁我覺得你講你嗰行啦，冇講你哋自己咁樣啦。你覺得最難嘅話係乜嘢咧？我自己覺得有個位係幾難去拿捏嘅，因為喺銷售裏邊咧，我哋會有成本同埋個利潤啊嘛。對一個銷售員嚟講，
我能夠將一件成本最低嘅東西個利潤去加到最大咧，係我一個成功，同埋某程度可能係某啲銷售員嘅滿足感嚟㗎。係咯，因為佢個價值就係在於，哇呢樣嘢本來唔值錢，我買到咁多錢，老細都 appreciate 啦。但係對住個客嚟講，喺神嘅眼中又唔係咁樣咧。我明明可以買平啲俾佢幫到佢㗎喎，但係點解我要買個 double 咧？咁我覺得呢個位係難去拿捏㗎。即係好似係咪踩緊一個唔誠信或者唔誠實，即係又唔係嘅，但係好似又係咯，好似兩邊都説得通咁樣，係啊。灰色地帶咯。你哋咧？你哋有冇以前做嘢嘅時候？我覺得係要本住，即係我哋自己，即係就算即係唔係講話君尊祭司嘅時候，我哋譬如可能我哋自己都話，我哋有個新聞自己嘅道德啊，究竟講嘅嘢要誇唔誇大啊？但係我哋唔係做即係港文或者咁樣噶嘛，係做一啲副刊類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候啲人就會問我啊，呢間餐廳係咪真係好食啊？呢個地方係咪真係好玩啊？呢個地方係咪有冇落廣告啊？咁當然落廣告嗰陣時候，我哋就要落力啲 sell 佢啦。咁但係最後尾我哋背後就會話啊，之後以不錯啦，你自己再諗啦。咁但係我覺得嗰個灰色地帶反而係即係我哋都唔會報啲不實嘅嘢嘅，即係唔會講話呢間餐廳係全港最好食，或者冇拎獎就話佢有拎獎嘅。咁但係可能就會誇大咯，最主要。同埋我覺得可能係其實我覺得唔單止係我嗰行，每一行都係啊。有時可能唔一定，即係有啲好大嘅事情，可能冇話一啲已經踩到過界嘅事情，譬如可能講唔講同事壞話啊呢啲，究竟我 cam 公司啲錢 cam 幾多啊 ？cam 個範圍 cam 到去我翻屋企係咪都照 cam？其實呢啲嘢已經係一個打工仔嚟講，都已經開始接觸啲小掙扎位，即係譬如可能我自己以前 team 啦，成班都係女仔啦，咁最中意咧就係講人壞話啦，講話隔離 team 啊邊個廢啊，但係你又唔係女仔，邊個唔中意嘅啫？係啊，咁但係就好容易咯。咁但係嗰下都會覺得啊，有時候覺得想埋堆，或者驚冇同事覺得你唔好玩，覺得你係啊，即係好似好悶啊，唔會同你做是非當人情嗰啲朋友係啦。咁你就會好唔覺意就會聽埋或者喺裏邊。但係有時候即係有幾下佢就發現啊，如果我係嗰個俾人講嘅女仔，咁我都會唔開心。不過後尾我就即係當然祈禱認罪之後就褪一褪翻出嚟，係之後扮戴住 headphone 做嘢㗎嘛，咩都聽唔到。咁就該 join in 嘅時候就 join in。我覺得呢啲位係反而係我啱啱入職場嘅時候最掙扎嘅嘢咯。好啊 Steph 又分享下。我諗翻咧喺我成為同工之前，喺呢一間公司6年啦，我由 assistant 開始做起嘅。咁其實中間因為公司有內部嘅轉職咁樣啦，咁其實我就一個人就做緊2個公司嘅嘢嘅，咁都會心入邊都會覺得，咦有啲唔公平喎咁樣。甚至乎去一個階段咧，我嘅 senior 咧又辭咗職喎，咁佢又未請，佢係請緊人，但係又未請到。咁又即係我又做緊一個人做緊兩個人嘅嘢喎。咁你問我當時生活梗係又嘰哩咕嚕啦，梗係覺得我 bonus 可唔可以分2份啊？呢啲咁最尾梗係冇啦，係啦，都會有呢啲嘅聲音嘅。咁但係嗰時我已經真係返緊教會，咁我都有我知道我最大嘅老闆真係神咯。咁我都有將呢啲嘅委屈梗係同神講，搞錯啊！我覺得點解咁啊？你要俾翻我啊咁樣樣。咁我覺得最尾咧。我而家回想翻咧，我都好大膽嘅對同我嗰陣時上司講啦，咁啊我嘅工作表現都唔錯啦，感謝神。咁我都有話我想加人工喎，我都主動去溝通，就話我可唔可以加？我唔記得啦，大概嗰陣時可能講緊5000定8000蚊，即係一個幾大 amount 嘅 increase 啦。咁雖然可能佢都會 counter propose 啦，咁但係最尾我覺得呢6年之後，我都真係又學咗好多嘢啦，由 assistant 去到變咗我都變成 senior 啦。咁人工都即係一路有晉升。但我真係覺得最尾咧係我學咗好多唔同嘅嘢。咁神預備我嘅生命到我今日成為同工嘅時候，我真係發覺，咦我都即係譬如可以你唔會諗到有一日我搞一個教會活動，其實我又要同翻一啲用翻以前嘅工作技巧同啲客傾偈嘅嗰啲嘅技巧啊，嗰啲嘅經驗啊，我覺得都好祝福翻我咯。咁回想翻當時有冇掙扎，梗係有啦。但係我會回想翻就覺得哇，一切真係有神咯，咁我就可以
能夠活出，即係最後我都係我得着咁樣咯。係，我覺得大家分享係好好嘅，因為咧，我覺得職場嘅掙扎咧係好多嘢好模糊，你好難話佢係啱或者唔啱。當然遇到呢啲問題嘅時候咧，你要問下神點解我係間公司，點解我要 serve 呢個老闆，同埋我覺得 Steph 講得好好。就最終咧係面見神，你呢啲問題，我覺得好多時候咧冇一定嘅答案，即係甚至聖經或者講道咧，佢哋唔會直接同你講呢啲嘢。咁但係我覺得我哋去翻就係嗰個身份，就係你問下神呢一刻喺你生命啦，你做啲乜嘢？神 call 你間公司個 purpose 係啲乜嘢？咁呢個咧係一個過程去尋找嘅。當我哋捉住呢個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就算我哋會俾啲挑戰去難到嘅時候咧，但我哋總能夠咧去翻你喺度個目的係啲咩先？咁你知道嘅時候咧，其實你就好容易會 make 嗰個 decision 咁我覺得呢啲就係好難 case，即係要需要 case by case 去講。所以我哋遲啲出嘅集咧，就會真係咧好 specific 去講呢啲嘢。但係咧，我覺得我今日鼓勵大家啦，即係你去擁抱呢個身份，就係神擺你間公司咧，唔係一個意外。翻工唔係淨係賺錢啦、升職啦、儲首期結婚咁簡單嘅，其實真係有一個咧屬天嘅目的。咁呢個目的咧係值得大家一齊去尋找。當我哋去 on the way 去尋找嘅時候咧，其實咧你就能夠揾到你點樣回應你嘅職場咯。咁我哋今集咧真係即係講咗好多呢啲嘢啦，但係我哋嚟緊咧就會繼續去同大家回應翻大家問題嘅。咁我哋今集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各位 gentle 嘅年輕人，我哋咧平時喺職場裏邊射博操咧就聽得多啦，但係有冇諗過咧？呢個射博操咧點可以成為喺神裏邊嘅拼搏操咧？今日等我咧同大家咧一齊跳個拼搏操，讓大家咧喺職場裏邊咧成為嗰個勤奮啦向上嘅年輕人喎。好多時候咧，我哋喺翻工裏邊咧，老細咧會俾一啲唔關你事嘅問題咧去做啦，係咪？可能唔係你條 team 啦，唔係咧你公司要做。嗰個時候咧，你要講啲乜嘢咧？你要講就係乜嘢咧？有問題，我哋頂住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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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冇錯啦，因為咧，其實咧，你肯承擔嘅話咧，你公司咧一定會能夠改變，同埋咧神一定會大大祝福你嘅。嗱，唔單止要咁樣喎，你老細啦，可能咧同你講你做 A 啦，你做 A 咧，佢又話我唔係要 A，我要 B 啊，改嚟改去搬龍門。呢個時候咧，你心裏邊咧要充滿住呢個嘅耐性咧，同佢講：我願意再試多一次，我願意再試多一次，我願意再試多一次，我願意再試多一次。好多時候咧，老細咧要你做一啲咧 job description 咧冇嘅嘢啦，同埋咧你根本唔識嘅嘢。到時候咧，你要用一個好有愛心啦、耐性咧同佢講，唔識就問。學到就賺，唔識就問，學到就賺。唔識就問，學到就賺。唔識就問，學到就賺。你知唔知道我哋賺到好多嘅工作經驗啦、人生經驗啦？所以各位職場嘅弟兄姊妹，我哋咧喺職場裏邊唔好跳射博操，我哋咧要跳呢個屬神嘅拼搏操，讓我哋生命咧成長。Amen。